曼谷嘅第3日行程最主要咧就去扎道扎嘅週末市場，咁同埋咧就會去翻 Central Park 嘅地庫第2層，行晒佢嘅好大嘅一個 food court 嘅。去扎道扎嘅交通都好方便㗎，可以搭 BTS 咧去 Mo Chit 呢個站啦，又或者咧係搭 Metro 咧就去呢個扎道扎 Park 嗰個站落車，行大概5分鐘到咧就見。今日係星期六，咁扎道扎嘅市場呢，就所有鋪都會開晒㗎啦。個星期六日呢，通常所有鋪都開㗎。星期1、2係放假，咁星期5呢，佢有 night market。咁成個扎道扎市場呢，一共係有15間鋪嘅，分為27個區，所以其實要行晒所有鋪頭嘅話呢，我諗最少都要2日先行得晒啦。我都已經唔係第一次嚟，咁所以呢，今次一入到嚟呢，就即刻去揾我想要揾嘅嘢，咁買完嘅話呢，咁就離開噶啦。咁所以我就唔帶大家再詳細去睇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，你哋自己嚟慢慢行啦。除咗室外市場之外呢，佢有一個室內嘅市場嘅，咁賣嘅嘢呢，其實係好唔同。咁裡面嚟講呢，都有啲似係雜架攤咁啦。咁2樓呢，而家差唔多全部都變晒係玩具嘅市場噶啦。佢有啲係炒賣嘅玩具，有啲呢係好似手板啊，或者係毛公仔啊咁樣啦，係多到不得了㗎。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慢慢行嘅。咁點知呢，行行下呢，就出邊落大雨啊！咁我唯有呢，就留喺呢度食埋嘢先走。咁喺呢個室內市場裏面呢，都有幾個細嘅鋪呢，啲嘢都幾好食嘅。我食咗碗船麵，價錢都唔貴。咁就亦都有啲係類似快餐啊，類似係泰式嘅傳統菜啊咁樣呢，都可以選擇嘅。落大雨我就唔周街逛啦，又去翻沙拉訂呢個站嘅尋日幫襯過嘅按摩店。咁呢一間呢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裡面是但揾一個師傅呢，佢啲手勢都好好。按完腳之後呢，都差唔多係食飯時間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行翻去前少少嘅 Central Park，咁就今次就去埋地庫嘅第2層，係一個好大好大嘅 food court 嚟㗎。咁喺個 food court 裏面呢，就係唔可以用現金嘅，一係呢就用卡俾錢啦，又或者呢係用當地嘅一啲嘅手機支付啦，又或者呢係要去用現金呢買一張 coupon，個 coupon 上面呢係一個 QR code 嚟嘅，咁就拎住個 QR code 呢就可以去幫襯唔同嘅鋪頭啦。行過見到一個好得意嘅檔口啊，就係呢個個坐晒喺度呢，圍住一啲彩色嘅雞蛋。咁呢個檔口呢，就主要係真係食雞蛋嘅啫，唔同嘅顏色呢，就代表唔同熟嘅程度。咁好多人呢，其實都係貪得意呢，坐低呢就食幾個咁就走噶啦。行到最入呢，都係有2間好大嘅手信鋪，咁都係一啲泰國本地嘅一啲手工藝啦，同埋好似番梘啊、香薰啊呢一類。咁其實譬如番梘呢啲呢，好多夜市其實都會見過，咁就呢度嘅價錢會比較貴少少啦，但係就包裝啊，同埋係話個質素啊都會好啲嘅。個 food court 咧，真係裡面任何款式、任何菜式咧，你都一定揾得到嘅。除咗係日本嘅魚生，可能因為嗰個衞生程度嗰個要求嘅問題啦，咁就係冇日本嘢揾得到嘅。咁其他呢，就所有嘅地道啊，或者西餐啊、中菜啊，都可以有喺度食得到嘅。價錢亦都唔貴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一家大細，如果係話唔知想食乜，大家有口味唔同嘅話呢，就不妨可以嚟呢度試下。
我就好中意食泰國嘅雞飯咁，所以我最後咧都揀咗個雞飯，同埋咧仲加咗一個地道嘅甜品叫做碌粟。碌粟咧裡面其實係一啲綠豆蓉，咁咧就加咗個糖霜面咧，就整咗好似一個生果咁嘅樣咧，係一個好特別嘅手工製嘅甜品嚟嘅，咁亦都好好食。咁今次嚟講，我個行程真係比較趕啊，所以咧仲有一個新嘅商場 One Bangkok 咧，我都冇時間去，或者要等下次先嚟先至可以再去啦。今次去泰國嘅介紹係咁多啦，咁各位朋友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請你俾個 like 我啊，拜拜。